好啦，大家好，咁我今日介紹嘅係方吉咕咕嘅散紙包啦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呢度就有呢個係佢個名啦，係啦，咁呢度係有條拉鏈，同埋呢度係可以吊住嘅，吊住咁樣都得嘅，係啦。咁我開個拉鏈俾大家睇啦，等陣先，喺邊度？喺度。咁樣開啦，等一陣啊，咁樣嘅，個袋就唔係太大嘅。呢度卡住咗，入面就係咁樣嘅，唔係好入嘅啫，唔係好深啫，睇下，就塞到半隻手指入去。佢唔係好似你咁樣出面睇咁樣，成個咁樣可以啤咗散紙。其實佢得到好係嚟到呢度咯，嚟到佢呢個口呢度啫。佢嗰個載錢嘅位係可以嚟到呢度嘅啫。呢個你哋會問喺邊度買呢？咁呢個就喺旺角嘅潮流特區度買嘅，28蚊。佢另外有好多方吉咕咕嘅嘢買㗎，係啦，有杯啦，有好大嘅公仔啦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就係咁多啦。係啦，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呢，就可以訂閱我啦，同埋 like 呢條片啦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好啦，拜拜。